咁我哋上一堂畫嗰個鴨仔咧，我哋而家就完成埋個身體同隻腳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哋分好咗啲圖層喎，上一堂。咁大家再記得鴨嘴啦、眼睛、鴨面同埋嗰個咁我哋而家去鴨身嗰度。咁鴨身嘅圖層上面記得要加一個剪裁遮罩咯。咁我哋上一次咧就用咗噴槍嘅，咁我哋今日都揀翻噴槍。記得係軟筆擦咯。如果你嘅英文嘅界面咧就係 soft brush 啊。咁噴槍我哋有個地方要注意咧，就係調校佢大細啦，同埋佢嗰個透明度。咁我哋一開始咧就個透明度可能校去6至70。咁我哋可以去試下嗰支筆噴出嚟個效果啦。咁因為我哋每個人嘅用嘅力度都有少少唔同，咁就變咗要大家去自己感受多啲你支筆咧噴出嚟嗰個效果。咁我哋記得咧就做翻個陰影嘅色啦，同埋咧最近住邊緣呢個位置咧，佢係比較受光位啦，咁所以佢係比較白啲嘅。我哋開個顏色比較白啲嘅，就做一個高光啦。咁個鴨頭即係鴨面啊，都係啦，做翻少少高光俾佢。咁大家記得咧，想揾但係絕對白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去經典呢個位置咧，就去到左上角。咁呢一個咧絕對係白嘅，即係一定係白色㗎啦 ，absolutely white 啊！我哋噴翻啲 highlight 俾佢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做一個反光啦。咁呢個反光位咧，就係決定你個鴨頭同埋個鴨身嗰個立體感喺呢個位置。因為呢個反光位好緊要嘅。咁我哋噴完之後，可以俾少少高斯模，等到啲顏色咧融合睇埋一齊咧，比較融合啲啊。就係咁啦。咁我哋留意一下啦，鴨嘅翼呢一個位置咧，咁我哋要做翻啲鴨翼嗰個形狀俾佢。咁我吸翻一個深色嘅，開翻個參考圖，大概看喺呢個位置嘅。咁我噴翻嗰個鴨翼嗰個形狀俾佢啦。咁啊，同時間咧都係要做翻個 highlight 喺隔離嘅。咁依家嗰個筆嘅尺寸咧要縮細啲，大概就係咁。咁我想做修正咧，用擦膠啦。咁擦膠記得都係用翻噴槍。我哋畫嗰支同擦嗰支咧，記得係一模一樣就可以嘅。插翻嗰隻雞鴨翼啊，插翻嗰隻鴨翼個形狀出嚟，就慢慢做翻個翼個形態。咁發現到有一啲地方咧想修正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去翻相應嗰個圖層啦，好似塊面咁樣。然後我覺得啲地方要執一執喎。咁我就翻去嗰度執翻個立體感出嚟。
咁去到再另左邊嘅鴨翼啦。咁做法一樣嘅啫，都係將個陰影嘅部分咧強調翻佢咯。適當地調整你支筆嘅大細，有需要咧就拆翻走佢，同埋加強翻嗰個 highlight 啦，一個高光感。咁有陣時我哋噴到個邊緣咧，個高光咧好似唔係好明顯，好似而家咁個鴨個面啦，同埋隻個鴨嘅翼咧，好似唔見咗一啲部分。咁我哋可以點咧？咁我哋咧就去背景顏色個圖層嗰度，我哋去調整一下個背景顏色，令到我哋咧就會明顯啲去睇到嗰個分別。可以搞個紫色做底啦。咁我哋可以揾得翻個 highlight 個位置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隻翼啦、個身啦，簡單地都處理好咗啦。咁我哋去埋個鴨腳啦。鴨腿記得分兩隻喎，鴨腿一同鴨腿二。鴨腿一咧喺前邊嘅，咁亦都係加一個剪裁遮罩俾佢，先吸翻嗰個底色。咁嗰個色係其實同個鴨嘴咧都好接近嘅。咁我哋個顏色嘅參考咧，可以照用翻鴨嘴嗰個色啦。咁鴨掌唯一要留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佢三隻腳趾喎。咁嗰三隻腳趾咧，我哋要處理翻俾佢喎。咁呢度咧比較細啲嘅嗰個筆嘅尺寸調校得比較細啲啦。咁我哋校顏色嘅深淺咧，都係根據住分個色，然之後咧就喺個內圈同埋外圈嗰度咧，就向住深色嘅地方咧就進發，咁就會令到你個顏色咧就有一個比較明顯啦，同埋容易去調整去配色啊，即係比較容易配合個主體嗰個顏色比較一致啲嘅。咁我哋有咗一隻腳咧，噴第二隻腳嘅時候就會簡單好多啦，因為我哋已經有咗有嗰個本身個顏色。咁我哋只要喺隔離，即係比較近啲嘅地方咧，就可以吸到我哋想要個顏色個變化啦。咁去到呢個嘅噴鴨掌咧，就都要靠自己少少嘅觀察力啦。究竟嗰三隻腳趾咧喺邊度嚟嘅？點樣將佢拆翻出嚟？咁呢個咧就大家多啲練習就得㗎啦。
咁我哋噴完咗一個大致上嘅顏色之後，可以用少少高斯模糊啦，去令到嗰個整體嘅顏色咧融合啦。兩個圖層，兩隻腳趾都係咁，咁唔使一定要好多或者一定要用高斯模糊嘅，咁啊反而係睇下你自己整體嗰個視覺，你感覺你嗰隻腳嘅顏色比較跳躍嘅，咁你想去融合度高啲嘅，咁啊就可以用高斯模糊幫自己去令到啲顏色咧融合啲啦。但係如果話我噴槍運用得都幾好啊，啲顏色都幾 smooth 啦，咁都可以唔使用嗰個高斯模糊嘅。咁因為嗰個高斯模糊咧係有個協助咁樣嘅作用喺度啦，咁唔係一定要用佢嘅。咁用唔用咧就要睇翻你自己喺運筆嗰度。如果即係已經好唔錯啦，出嚟嘅效果咁啊，可以即係慳翻個高斯模糊唔使整嘅。咁我哋而家整體個鴨仔差唔多完成啦。咁我哋再去重溫一次個圖層啦，由高至低啦，鴨嘴啦，鴨嘴 mask 啦，鴨臉 mask 啦，鴨身嘅 mask 啦，鴨翼同埋佢嘅 mask 啦。咁啊鴨腳一同鴨腳二，因為前後嘅腳嚟嘅，所以分兩隻。咁亦都係佢哋嘅剪裁遮罩佢嘅 mask 啦。咁我哋想睇得個主體清晰啲，我哋可以改變個背景顏色，呢個圖層嘅顏色啦。咁我到最後咧，我哋就加翻少陰影俾佢啦。咁喺最低嗰度個圖層，開一個喺最底嘅嚇。咁我哋又係噴槍喎，我哋今日都用嘅係主力係噴槍啦。咁我哋噴翻個顏色嘅咧，我就用深藍色。咁啊大支啲，咁啊透明度低啲。咁啊噴一個簡單就噴一噴喺佢個底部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去用模糊，不過今次用動態嘅，咁喺高斯模糊下邊嘅。咁啊動態咧，其實就根據你個筆嘅方向咧，譬如我向上嘅，佢就會上下做咗一個模糊啦。如果向左右咧，佢就會向左右擴散嘅。咁嗰個效果咧，可能喺經過個熒幕可能冇咁明顯啦，大家可以咧係用你自己嘅手咧去親身感受下啦。咁呢一個最好。咁我移動下佢，等我喐下佢先。咁我哋咧喺噴完嗰個影之後咧，再做咗個動態模糊咧，因為佢可能會大咗嘅。咁我哋有需要咧，可能要撳翻細少少，配合翻你嗰個畫面。好啦，就呢隻鴨仔嘅過程咧，大致就係咁啦。咁有咩問題咧？咁啊可以上堂前或者上堂後咧，我哋會有少少時間，咁大家可以喺嗰段時間咧嗰度發問啦。咁我哋下個禮拜上堂再見啦，拜拜。